咁跟住再去我哋嘅第二 part 噶咯噃。嗱，第二 part 嘅位置咧，佢話叫你去 prove that lambda 1 lambda 2咧係某一條式入邊嗰個嘅根嚟嘅。咁我哋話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承接翻我哋頭先計到嘅嘢，一路再殺落去咧，你無啦啦咧你就會得到咧佢想要嘅嘢㗎啦。其實咧 M2 咧，你一定要 try， 你唔 try 下咧，你唔知佢搞乜嘅。其實我哋敗翻我哋嗰個嘅 B 一 part， 凍住佢，我哋嗰個 P 減 lambda 個 I， 我哋個 Q。R S 減 lambda 個 I 就會係等於0 ，for 翻我哋嘅 I 等於1、2。嗱，你發唔發現我呢個寫法好慳力嘅？因為原隊唔係嘅話，你要分兩個 case 嘅。咁而家你唔使嘅，咁你試試去計嘅咯噃。咁啊，我哋話 determinant 我識計噶嘛 ，P 減 lambda 個 I 乘以 S 減 lambda 個 I 再減 QR 就會等於0。嗱，爆出嚟咧就係呢個嘅款。嗱，我講埋俾你聽都得㗎啦。其實你係有個目標嘅，你個目標係要做到啲乜嘢咧？你個目標就係要做到 lambda 個2次。減 TR 括弧個 C 嗰個嘅 lambda， 再加 C 嘅 determinant 等於0 ，for 翻咧我哋嗰個嘅根咧叫做 lambda 1、lambda 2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嘅目標。嗱，要做到呢個目標咧，其實根本唔難嘅。你試下將呢堆嘢爆咗，你就知嘅。PS 減 P 加 S 個 lambda 個 I， 再加 lambda 個 I 2次，再減 QR 等於0。如果係嘅話，就即係 lambda I 個2次。減 P 加 S 個 lambda 個 I， 然之後再加我哋個 PS 減 QR 咧就會等於0。嗱，計下你會計到呢一堆嘢。嗱，各位你自己對位啦。lambda 2次中咗㗎啦，減中咗㗎啦 ，lambda 1次中埋㗎啦。難道 TRC 就係 P 加 S？ 喂，係唔係啫？係咪啫？你不如自己去睇翻真正個 C 嘅名先啦。我哋話 C 嗰個名咧就係叫做 PQRS。所以 TR 我哋個 C 咧就應該係講緊呢個斜角加埋，咪即係叫做 P 加 S 咯。喂，中喎！咁難道後邊呢一橛就係 determinant C？ 嗱，一齊嚟噶啦噃 ，determinant C 就係叫做 PS 減 QR。喂，又中喎！喂，咁掂啊？嗱一聲埋個尾去啦。咁我哋就會話啦 ，lambda I 嘅2次減 TRC 個 lambda， 再加 C 嘅 determinant 等於0。for 翻咧，我哋個 I 咧係等於1同埋2。咁呢個講法同佢嘅講法咪一模一樣。咁啊，你自己穩陣啲起見咧，你咪抄多一次人哋嘅講法咯。lambda 嘅2次再減 TRC 個 lambda， 再加我哋嘅 C 嘅 determinant 等於0。for 翻我哋嗰個嘅 rules 咧就係叫做 lambda 1、lambda 2啦。咁啊 perfect 噶咯喎，呢個嘅 answer，O 唔 OK？咁我咁樣形容啦，其實如果你有做過舊制嗰啲嘅 PhilMath past paper 咧，其實 PhilMath 有考過類似嘅嘢嘅。咁呢一條咧，對於我哋搞開 PhilMath 嘅人嚟講咧，就覺得係翻炒嘅。佢當年唔係寫 TR 嘅，佢當年係寫真真正正佢原底 TR 個樣 P 加 S 嘅。咁但係個計法好類似嘅，咁所以睇下你有冇做過舊制 PhilMath 嘅 past paper 啦。咁始終你 M2 咧 Matrix 咧都係依賴咧舊制嘅 PhilMath 嘅 ，A1 冇呢一科冇呢一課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做都要 cover 埋嗰邊啊。咁啊成功地咧解咗我哋嘅 B2 part 先。